聽唔聽到有啲鼻鼾聲啊？我男朋友仲瞓緊覺啊！早晨，我係 Sumi， 今日係 Vlogmas 嘅 Day 4第3集。其實而家時間呢已經唔係太早啊，差唔多11點。但係呢排瞓得好差，所以我遲咗好多起身。我而家呢就剪緊琴日嗰個 Vlogmas 啲片，仲撈緊嘅時候呢，我就諗住順便敷個面膜。我用緊呢一個，我個保濕力好似唔係好夠咁咯。我唔知關唔關，我仲有啲款喺度俾你哋睇下。呢個可能真係油性肌膚會啱啲。我用完我覺得完全唔保濕。然後啱啱嗰個就係呢個啦，我都覺得佢個保濕力唔係太強咯。我有一款我用晒，就咁單純保濕透明質酸嗰隻，我覺得嗰隻保濕力係明顯啲。反而前幾日我趁萬寧特價呢，我買咗呢兩款嚟試，佢哋好保濕啊！我覺得我睇下嚟緊幾日敷上面俾你哋睇呢個。早上大部分嘅工作完成咗，我一陣咧會去一個 event 嘅，咁我而家就 get 緊 ready， 我就諗緊着咩衫，但係咧喺決定着咩衫之前咧，我琴日收到Givenchy寄俾我嘅 PR set， 我想同你哋一齊試下色啊，因為咧都幾興奮啊，好似係佢哋最新嗰兩隻黑白色嗰個唇膏，呢個應該係一個節日嘅包裝。呢個我就唔試嘅，因為今日我化妝。我都幾中意佢哋啲唇膏，我自己都有好幾支，因為咧，我之前嗰啲就係粉紅色一個皮革嘅包裝，自己唔係太中意搽落嘴偏乾超實色嗰種唇膏，因為好容易起乾紋。但係我記得係咪之前有喺 story 同大家分享過呢個 Maybelline 嘅唇泥呢？我用耐咗咧，都發現係容易起死皮嘅，但係佢嗰個持久度真係好高。如果你哋係中意呢啲霧面感覺又唔容易甩呢，呢個都超可以入手，因為佢成日做特價呢，其實幾十蚊一支嘅啫。跟住幫佢哋影下啲合照先。佢透明就真係透明咯，係就咁潤唇膏嚟嘅。潤得嚟係完全唔立唔厚唔黏嘅。如果好中意化唇妝嘅呢，我覺得用嚟做妝前嘅打底應該係不錯。呢個呢，就係會因應 pH 值改變顏色嘅一個唇膏。我抹一抹個嘴先。你哋覺得點啊？我搽咗落去呢，我覺得有少少好似紫紫紅紅嘅感覺。都隱約見到有層黑色喺上面，哇！好自然啊隻色。啱啱換咗衫，今日就簡單啲，就咁着個黑白加個黑色嘅 boot 咧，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紮嗰個後邊包住一嚿嘢嗰個計，因為間唔中都收到啲 DM 咧，係會問我平時會點樣 set 頭啊，點樣夾頭，希望大家唔好 judge 我，因為我係唔係日日都洗頭嘅人嚟嘅。你要明咧，我啲頭髮咁長咧，其實日日洗我係要 spend 好多時間去護髮同埋吹乾個頭。平時咧就會梳咗一條馬尾先啦，首先不斷好似扭毛巾咁樣扭埋佢一住嘢啦，扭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佢夠緊啦，就可以撳住呢個位，然後咧就將佢盤落去，圍住條橡筋咁樣一路捲一路盤落去。咁其實呢個紮法咧，我覺得都幾實淨嘅，唔易甩嘅。基本上一個簡單乾淨利落嘅計咧已經完成咗啦。我係幾中意用呢啲橡筋去做一個頭飾，去放大我嗰日嘅成個 outfit 咯。因為我係中意啲好簡單嘅衫。如果我衫又簡單，我又唔係太大 accessories 咧，其實個感覺都幾單調嘅。你又想有少少 dress up 嘅感覺，但係你又唔想花太多時間去打扮嘅話咧，
我就係會經常用呢啲髮圈嘅。其實我都係淘寶買嘅啫。呢個咁樣有少少款，我覺得都幾靚咯。咁同埋咧跌咗落嚟嗰啲碎碎咧，我就視乎當日想唔想夾攣佢咯。我覺得今日直都幾好睇嘅，好似簡約啲。我哋而家嚟咗 Cosme 嘅活動啊，睇下有咩做先。哦，佢哋 opening 寶圖咯，有個叫做。佢係吸晒成張。係啊。哦。你睇佢唔同 area，唔該。區係唔同嘅排行榜。你揾翻其他號碼得㗎啦。哦，好啊。有兩個喺上邊，有兩個喺下邊。好啊。啊，好啊，唔該。我哋去咗2樓啊。好啊，我哋一陣先影翻啲相。你快啲拆。點解佢？我嗰個已經拆咗啦。嗰個手冊本。You can give me any, you can. Thanks, Thank you。扭咗兩個 Lululemon 嘅 mask 同埋有個香水嘅 sample。我覺得我扭嗰個好似開心啲喎，我扭咗呢個大陸牌子嘅一個粉撲。我之前好似有介紹過呢個牌子啲化妝品㗎。靚啲喎！我冇手機喺度啊！好靚啊！張相影得，個樣係咁嘅。點樣睇我 down 唔 download 到？loading 緊咯，好似 download 唔到喎。最後嗌咗咩啊？嗌咗一個撈麵同一個蝦仁底飯。你嚟咗尖沙咀呢間叫黃記冰室啊！我以前咧都幾中意食佢哋嗰個滑蛋飯，因為咧佢哋個汁係好好食㗎，即係嗰個甜豉油好好味咯。我係覺得好正㗎，佢個豉油真係，喂唔使問佢攞碗咯，我食完再 share 俾你啊！佢啲蝦仁勁大隻，但係感覺自己煮會好食啲。咩啊？感覺自己煮嗰啲會好食啲。而家同阿妹坐低咗喺 cafe 度諗住做下嘢，但係因為咧今日飲咗好多杯嘢，所以我最後決定飲水就算。發現咧我呢個 Vlogmas 嘅 schedule 我要再安排得好啲。我而家係得返2個幾鐘，跟住我要剪好咗條 Vlogmas 嘅後製啦，同埋我有一條 reels 要剪咯，都係 vlog 嚟嘅。我希望我講得切啦。話我覺得我個唱腔都係其中一樣我好想執嘅嘢咯。但係我聽過好似你有係咪有之前有拍你自己唱歌或者係 IG story？又拍下咯。我聽過下嘅咧，係屬於有少少。我阿妹話覺得我好老咯。嘅老餅撈撈地咯，但係我就想撇除咗你呢樣嘢。我就係想咯。但係你自己聽開咩歌啊？死啦！可是為什麼卻苦笑說我都懂了，自裝常常將人拖着，把愛都走曲折，假裝了解失敗，真相太赤裸裸，讓 baby 失去感受。我懷念的是無話不說，我懷念的是一起做夢。我懷念的是爭吵以後還是想要愛你的衝動。我記得那年生日，也記得那一首歌，記得那片星空，最緊的右手，最暖的胸口，誰忘了？我懷念的是無言感動，我懷念的是絕對脆弱。mark 低咧，啱啱同你講個無字咧，可以你 mark 低咧一個可能符號，話俾你自己聽，依個位會用少少力嘅。我懷念的是無言感動。好，你試下
嚟多次呢句。我懷念的是我哋攞準咗個音先。我快做咩啊，先爸？啊？做咩事啊？終於翻到屋企啦，好攰啊今日。本身頭先我男朋友係有叫我去揾佢食晚餐，因為佢同幾個朋友一齊食日本嘢，但係我話唔得啊，今日太攰啊，冇晒力啦，我已經。我落埋個妝，食完嘢跟住就沖涼瞓覺啦。諗住如果未係太眼瞓咧，我都諗住剪一剪今日嘅 vlog，可能剪少少，剪咗個 first cut 先。呢排勁懶咯，我都係用呢隻落妝紙卸妝，但係其實佢都幾好用喎。佢有面啦，同埋眼唇卸妝。佢面呢一張咧係好夠大張嘅，一張基本上就可以卸晒成個妝。如果你係超級乾嘅皮膚咧，我覺得你可以試下 Lush 呢個洗面 Ultra Plant 嘅 Facial Cleanser。佢有另一隻同呢隻都好似嘅，但係係咯，我最近係用緊呢一隻，佢係勁保濕咯。佢好似一個balm咁樣嘅，咁你攞咗個份量就喺手心搓溶啲油啦。唉死啦！我攞得太多啲。如果你係混合性或者油性，我覺得係完全唔啱用嘅，因為佢係好保濕、好滋潤。你其實就算我皮膚偏乾，我都未必會日日用嘅。但係如果嗰排真係乾得好緊要，又冇乜暗粒嘅話，我就會用咯。油性皮膚係都容易生暗粒㗎嚇，會整濕一張洗面巾，抹一次，跟住再過水。佢過完水咧，你係會有一個感覺係佢好似有一層膜停咗喺你塊面上面咁嘅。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